歡迎大家嚟到爆冷嘅線路心水鳩粗閒姐。嚟緊呢個星期日嘅賽事嚇，咁又非常有趣，因為事關呢就係呢個4歲馬嘅最後一關啦，打比啊跑2000米嘅，咁我相信都好多討論啊，有咗好多大嘅外籍騎師嚟呢度參賽啦，但係冇華將喎，真係火都嚟，我唔好明點解馬主唔注重華將呢？咁啊 recap 翻上次連哥提供嘅心水有呢隻風雲全餐嚇，咁啊好分啊，一手1000幾條飛，咁啊大家多謝支持啊，連哥代佢講聲 thank you。小弟啊提供2隻買晒，我小喇叭後面嗰隻真係午夜快車着燈仆街死，我真係敗不足惜喎又。不過即場就叫做話可以捉翻呢一隻咁嘅死人嘢叫咩好接拍啊，咁又啫仔啊，咁又 win pay 街落跑第2啊叻嘅，但係落飛得嚟咧就小喇叭，本身好似14、15倍 pay 嘅，落得翻10倍真係火到嚟。因為嚟緊呢個沙田賽日可以幫大家捉對爛馬仔啊！嗱，一望下呢個馬主圖，留意翻第7場咧，4歲系列賽最後一關打比咪2000米嘅，即管望望啦。但係其實你講翻喺呢一場嚟講咧，雜線嘅馬非常多啊，咁所以我應該都仲係用翻原本嗰一種睇法，就係喺啲大賽裏面我撇走唔提供相關線路嘅馬匹嘅，因為成日都講咗句。通常啲馬主跑大賽都係有心攞出嚟跑嘅，唔會真係屌你戇鳩鳩跑包尾都冇所謂嗰啲馬嚟㗎嘛。咁所以個個都想攞位，個個都想閪魔，咁所以即管就唔睇呢一場相關嘅線路馬嚇。望下蔡嘅倉啊，咁依家就慢慢都游到排第1嘅呢個練馬師榜嚇，有冇人追到佢咧？可以望下今次有榮大董嘅新馬碌野飛馳啊，同主同倉啊，幾為力英勇快車。仲有呢個安係嘅安泰同埋安可啊，咁又安係啊射邊咧？咁就望下大衛希斯光頭丁啊，呢條粉腸有2條同主同場線喎。第一條啊鳩鳩圍攻同埋呢一隻叫實力派啦，球星同竹園啊，其中一隻雜馬主線嘅馬匹咧就係呢隻叫自滿同行啊李博士嘅，咁啊射呢隻撲街燈啊，咁啊新馬嚟啊，大家可以留意下。咁跟住有啲五彭志嘅何有亨系列咧，亦都係啲美麗系列啦，爆出美麗同埋呢隻同主同場嘅美麗邂逅啊！咁呢度因為都係關於啲美麗系嘅，咁所以都要擺翻落去呢隻一起美麗身上打比馬，大家留意下。咁跟住五彭志仲有呢條包裝係嘅包裝名區同埋呢一隻叫做包裝旋風嚇，同主同場。咁望下廖康明啊廖 Sir 嘅新嘅神區啦，咁跟住有呢個叫一身好彩同埋哈羅閪嚇，同主同場。咁頭先講過嘅竹園球星同主同場啦，同主同倉嚇，竹園阿星翠紅閪威森啊，可以望一望。嗱，其實沈集成咧，我成日都好想提供呢條粉腸啲線嘅，咁 that's why 我上次又買咗一隻好節拍啦。嗱，今次呢條友咧又擺條線出嚟引鳩人啊，咁但係大家可以留意翻上次啲線咧，神區2隻死晒㗎嚇。今次有同主同倉嘅逍遙人生同埋奇異果呢一隻馬，咁沈集成開邊飯呢條友古靈精怪，夠撚閪閪咁樣。姚本輝倉就唔集線嘅，打比又冇關佢事嘅啦。咁啊方家柏啦，黃牌星運笑着雷神咧。咁跟住有隻心星同主同倉滿心星後出補出馬蘇鳩年任心星同主同倉同騎同咯，但係補出馬打個小問號。呂健威倉包裝天象包裝福星同主同倉同騎同咁就值得留意下嘅啊。八河飛區有維他奶概念多巴先生啦。咁跟住包裝亦都有尾場嘅同主同場，所以包裝我認為佢開嘅馬咧應該係唔止一隻嘅嚇，可以望一望留意下，到時尾場會開成點咧？包裝嚇，我估包裝咧係有一 win 喺度嘅，到底開邊飯啫？咁跟住望下羅富全倉啦嚇，一隻都唔雜線，啲做馬線係幾有趣啊，我自己覺得。跟住無偉傑啦，嗱咁佢有隻叫博愛先鋒，亦都係集咗一起美麗身上，可以望一望嘅呢啲。
但求快活打比啦，咁就有呢一隻叫做黎超星嗰隻標誌同埋常多笑啊，都係鄭生其中一位馬主嚟嘅。馬上型咁又福建佬街福區咁又自己馬啦。古東尼倉咧就有條同主同倉概念，就係奔放同Acura 咁就同主同倉嚟嘅。咁又蕭家集其中一隻打比馬就係米奇老鼠配莫亞，因為頭先講過嘅同主同場爆出美麗喺後啦，時時稱心又寫呢隻叫時時歡欣咁又同主馬人渣良咧講過嘅福建係啦，仲有呢個叫做同主同場嘅朗日自強，同埋呢隻叫做極速贏今次轉湯普森。跟住蘇偉賢倉有呢隻信和嘅拍馬蘭衰啦，配到雷神好似考閪勁咁咁但係啦，有同主馬值得留意駿馬之光，但係上次又戇撚鳩鳩遊馬可嘅，睇嚟係咪都係開拍馬蘭衰4班終於上次希威森跑第4，今次係咪應該翻嚟呢？咁就望翻尤達榮倉啦，頭先講個街燈啦，有條做馬線，因為之前嗰啲咩綠燈嗰啲咧都係擺晒喺蘇偉賢倉今次就轉咗過嚟尤達榮不如做馬線佢先。同主同場頭先講過包裝，咁講咗賀賢嘅呢隻時時歡欣，講過同主同場嘅實力派鳩鳩為尊啦。咁又維他奶概念葉楚航嘅雞巴先生偉達就冇線嘅，標誌鄭山，咁跟住容天鵬咧風采人生都有線吧，咁就擺咗佢呢隻叫朗日自強，形成咗一隻黑圈馬啦。咁又呢度仲有極速贏嘅同主同場同埋同主同倉嘅極速贏3強值得留意下呢啲線擺出嚟都有啲玄機嘅。咁跟住徐宇石都有線比較有趣噃，咁有條黃牌線同埋有呢個叫同主同倉線啦，本能同埋呢一隻叫做暴風之子。丁富豪唔集線講實咁多線嘅時候，今次冇講一條線零零丁丁嘅就同大家推介嘅風繼續吹同埋愛馬線嘅。喂，講實呢一站馬，講真今次都比較多馬主線，因為打比我相信加上沙田咧集嘅係數都非常多嗱，首先望一望呢隻叫做風繼續吹又係啲哥哥係啦，其實一直講緊哥哥係呢啲馬咧都唔差嘅，其實即係整體你話除咗啲劍係之外，去坤華嗰邊啦，但係呢隻風繼續吹咧，講真落到嚟4班有數，因為事關你見嘅4班即贏，3班識贏，跑位置跑 Q 乜都齊嘅，再加上你望翻跑馬地轉過嚟，落咗鄭俊偉倉之後，沙田搞掂咁再望翻近即係呢一季裏面咧，其實你見佢跑過一次 Q 之後，隻馬咧似乎係立心落班嘅，因為呢啲第5甚至乎黃寶嚟呢一場嘅第5啦，麥道朗呢一場嘅第7啦，都係追得好好嘅呢一隻馬，特別我比較中意睇黃寶嚟嘅呢一個泥地嗰一場因為事關你望下啲對手咩勁進光輝堅係正英雄心快搏先唔好計快搏啦，但係其他都係一啲泥地有證明嘅馬嚟，後面嗰啲除咗黃腳立之外啦，精彩動力啦，好心得退咗啦，咁其實呢一隻講真係跑得好嘅風繼續吹，我自己嘅睇法就咁可以望下呢隻嘢咧，咁就跟住隻好心得定好學習定乜鬼唔記得咗個名啦。咁依家講緊呢一隻馬咧，3搭望空跟前跑戇鳩嘅黃寶嚟，講真，嗰次我覺得佢真係混撚吉嘅跑法，但係你望下咧，佢入到直路嘅時候，呢一隻馬咧開始你覺得佢縮嘅喎，但我唔知輕磅定點啦，隻馬最終咧再俾佢打翻上嚟嘅，都幾好嘢嘅，講真呢隻馬。咁其實一直呢隻都係追得好嘅馬嚟，因為事關望翻咧跑咁耐呢隻馬咧追得好好嘅，你睇下佢係邊一次追俾你睇嘅。咁就而家落咗4班跑翻撚手嘅1400啦。呢啲馬我覺得始終你點閪樣都要 mark 住佢睇下佢幾時爆俾你睇，因為真係等賠率呢啲馬。咁就配備冇喐過啦，磅數加翻6磅，你可以望下減2分之後，其實個磅數都咁上下差唔多，會唔會稍微落翻少少，等佢冇咁肥，會跑得好啲咧？真係要問一問鄭俊偉先知喎。望下第8場嘅愛馬線啦。咁呢隻馬咧擺前跑咁呢對叫做同嘅馬咧
一隻就後追，一隻就擺前跑啊，真係都幾難諗啊！咁啊，望一望下呢一場個步速形勢啦。頭先第3場咧，中等步速嗱，咁又進城區精益大師哈羅希雙贏啊，全部都擺前跑嘅。無疑我覺得可能你話中等步速咧都有機會嘅，即係好視乎睇下啲人係咪立心做馬嘅啫。但係萬一開快少少咧，嗱分分鐘呢一隻咁嘅風繼續吹入嚟，因為事關係跑個3檔都好跑，守住個好位跟前就有得爆俾你睇嘅。除非佢即係走去即係塞車又成咁啦，梁家俊你知佢最興呢味嘢㗎啦。望下呢隻叫做愛馬仕呢一場啊，第8場咧，望一望翻個步速形勢啊，咁啊朗日自強、愛馬仕、翠紅啊，睇下邊一隻最終可以擺好難，似乎都應該係愛馬仕，佢個前速指數會高啲，因為事關呢隻成鳩日都搶嘅。嗱咁呢度跑1200米啦，上次啊咁跑一次嚟10萬運吉，再跑一個1400啊，無疑佢1200、1400都有，但係近季咧就跑1200好啲嘅表現。呢隻馬我相信今次落翻嚟3班跑咧，數啊似乎數嘅，但係咪呢隻咧？咁啊加上你話擺前跑搶鳩佢嘅馬，相信都唔多噶啦。再加上你啲大熱眼熱嘅真心傳奇啦，咁跟住正氣清區可能有啲飛啦，巴基之勝唔知啦，超霸勝我相信有啲飛嘅嚇，極速贏打個問號。講真呢隻馬我相信唔會太熱嘅嚇，咁但係我認為咧，如果分開兩注，你開愛馬仕我起碼唔輸，但係如果爆冷會唔會係隻風繼續吹咧？即管猜猜佢哥哥係兩隻買晒，睇下佢會唔會開隻冷嘅俾我啦。